哇！呢個樓盤咧，一個月就加推4次都唔夠賣嘅，賣得確實係非常之好嚇。但係佢好賣還好賣，如果啲港澳嘅朋友仔啊，想了解呢個樓盤，為佢落訂嗰時咧，都一定嚇要知一知佢究竟存在乜嘢缺點咁樣，因為咧咁樣先可以避免我哋後期會中伏啊、踩坑啊嘛，係咪先？所以我哋喺網上邊咧，依家由好多視頻啊，對佢都係只讚唔彈。咁阿 Ben 咧作為一個只講真話嘅 agent 啦，所以咧今次喺呢個樓盤就先同大家講一講佢究竟存在乜嘢缺點。咁首先第一個就係佢呢邊嘅密度係比較高嘅。如果識得睇數據嘅朋友仔嚇，就會了解到佢嘅容積率係代表佢嘅密度。咁一般啲樓盤咧都係2.5噶嘛，咁呢個樓盤去到3.58喎，即係代表咗佢呢個樓盤嘅佔地咧，佢建出嚟嘅面積咧係有3.58倍咁多嘅，即係佢嘅戶型會多啦，住嘅人會多啦，係咪先？就會比較密啦。嗱，我哋喺鏡頭睇一睇，喺1棟到6棟之間咧，呢啲樓座係會比較密嘅，係啦。咁第二個缺點都睇得出啦嚇，喺我哋鏡頭咧可以睇到佢係分層咁樣錯開啲陽台嘅，咁樣就導致咗我哋出到陽台咧就可以睇到下邊呢戶噶啦，係啦。咁同時啊，你無人機送貨咧，帶住攝像頭去到你屋企咧，都會對你係私隱產生影響嚇。OK， 咁第3點啦，就係我哋呢個位置都會接近有2條主幹道嘅，所以如果係你唔識揀嘅話咧，就會買多啲係比較嘈嘅呢啲樓層噶啦，係啦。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房專家睇樓 channel。揀樓唔簡單，由我幫你把關，我係 Ben。嚟今期時間，我哋嚟到珠海嘅唐家後環，睇翻珠海灣呢個樓盤。喺我哋片頭咧，已經同大家講咗佢呢個樓盤嘅缺點啦。咁其實佢賣得咁好，賣得咁快咧，佢嘅優點依然都係非常之多。首先第一個，佢係我哋珠海首個第4代住宅嚇，亦都係有無人機配送服務嘅一個全球首個啦嚇。咁第二點咧就係呢個會所啦，3800平方嘅會所，造價2億嘅，都係好多人選擇佢嘅原因嚇，因為入邊咧實在係非常之大，係好震撼嘅。第3點就係佢呢邊嘅戶型咧，實用率都係做到100% 以上嘅，所以咁樣咧都係比較實用，同埋咧佢嘅陽台各方面啊都係做得比較好。咁第4點嚟講咧，就係佢呢個園林做得非常之靚，係一個下沉式嘅新加坡嗰邊嘅章魚機場嘅風格嘅園林啦嚇。所以佢咁多嘅優點嚟講咧，今期時間我就帶住大家入去佢呢邊去睇一睇、探一探盤先。咁我哋喺呢個門口可以睇到，門口都係十分之大氣，因為咧我哋如果係了解嘅朋友就係都睇得出佢呢個門口係同我哋灣仔號係差唔多嘅，一個非常長嘅門口啦，95米嘅嚇，95至尊嘅意思。咁喺我哋兩邊嚇都有我哋嘅一個樹環水繞嘅，所以咁樣嚟睇咧都係一個聚財嘅呢個門口嚟嘅。OK， 咁入到去咧，可以睇到我哋門口入邊啊，仲有一個羅漢松咁樣，用咗好多嘅車石去鋪墊啦。咁依家事不宜遲，就帶住大家入去，先睇一睇佢呢邊嘅區位同埋沙盤。好啦，咁依家咧，我哋就入到佢售樓處啦嚇。咁其實從我哋售樓部望出去咧，景色都係比較靚。咁呢邊咧有疊住嘅水景啦，中間咧有一棵羅漢松嘅。咁佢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四水歸堂嘅位置啦。平時咧，如果係出咗日頭嘅話咧，出咗太陽嚇，我哋可以睇到兩邊嘅一個車石嘅造型係做咗一個龍鱗嘅，所以照起身咧係金光閃閃嚇，輪輪耀日嘅一個感覺係啦。咁其實佢呢個都係一個風水佈局嚟嘅，係比較靚。咁我哋售樓部咧未來交樓嚇，呢邊都係我哋一個會所嘅正廳嚟嘅，可以睇到都係用咗大部分嘅車石啦，嚇用咗一啲貴金屬啊，同埋我哋玻璃磚咁樣搭配咧係比較好。咁從我身後嘅呢個區位圖同大家介紹下我哋位置所在。咁我哋呢度咧係屬於唐家嘅後環嚇呢個片區。咁其實呢度咧係屬於我哋國家規劃嘅一個高新區嚟嘅。呢邊嘅產業咧都係非常之多嚇，都係好重要嘅一啲產業啦，都係一啲高新科技產業啊。例如有我哋嘅魅族手機啦，我哋金山軟件啊，仲有南方軟件園啊，咁仲有我哋格力芯片嚇、國機機械人啊等等呢啲高新科技，
全部都喺呢邊嘅嚇，一啲半導體啊都喺呢度研發嘅啦嚇。咁除咗佢有咁好嘅產業咧，我哋周邊仲係除咗廣州大學城之外，第二大嘅一個大學城。咁佢呢邊嘅大學都非常之多嚇，有我哋嘅北理工大學啊、中山大學啊，咁仲有師範大學啊，咁仲有香港浸會大學，都集中喺呢個片區嘅嚇，所以為呢個片區咧輸送咗非常多嘅人才。咁我哋交通嚟講咧，香港嘅街坊可以通過我哋港珠澳大橋啦，嚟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係啦。咁從口岸呢邊落嚟咧，就係我哋拱北呢個位置嚇。咁從拱北咧，沿住我哋吉大呢個情侶路嚇，咁就大概40分鐘可以嚟到我哋呢個片區㗎啦。或者我哋喺拱北口岸呢邊咧，直接向北行就有一條輕鐵快線啦，係啦。呢條輕鐵快線咧就可以大概40分鐘可以嚟到我哋樓盤嚇，咁樣都係比較方便嘅。咁除咗我哋有咁好嘅交通之外咧，如果我哋對出邊嘅交通嚟講咧，我哋呢邊就會有深珠通道嘅一個落橋點嚟㗎啦嚇。咁所以佢呢邊咧都已經有我哋一個深珠產業合作園，有10個咁樣嘅產業合作園。咁未來如果係呢個深珠通道開通咗之後咧，就會使到我哋深圳同埋珠海呢邊嘅一個高新企業嘅呢啲產業啊，更加之融合嚇，發展得更加之好嘅。咁除咗呢啲交通產業比較好咧，周邊都有好長嘅海岸線嚇，都有好豐富嘅呢啲生態資源。咁我哋樓盤旁邊咧有個後環公園啦，咁仲有白沙灘嘅嚇，離海邊都係比較近。咁周邊咧仲有個奇澳島啦嚇，仲有呢個係紅樹林嘅呢啲濕地公園啊等等都有嘅，係啦。咁睇一睇我哋呢個沙盤，咁目前嚟講咧，我哋華發喺呢邊係攞咗10塊地嘅。咁呢10塊地未嚟建好咧，佢嘅規模就等於係十字門呢邊勤務新城嚇同樣大細嘅成個新城區嚟嘅嚇。咁依家嚟講咧，珠海灣係佢開發嘅第一塊地109號地塊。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呢邊嘅一個沙盤情況啦。呢啲水晶體基本上有啲未加推嘅，咁有啲咧已經售罄嘅一個情況啦。咁呢3棟高嘅分別有我哋2棟啦、4棟同埋8棟嚟講咧，同大家講一講佢嘅一個戶型嚇。咁佢呢邊2棟呢邊01、02咧就係125平方嘅4房，係啦。03、04咧就115平方嘅一個3房單位嚇。咁再到第4棟啦，第4棟嚟講嘅話咧，01、02就係142平方嘅一個4房嚇，03、04就係125平方嘅4房。咁再到第8棟，第8棟嚟講咧，01就已經賣晒㗎啦，係啦。咁我哋02呢邊咧就係125平方嘅一個4房。咁然之後再到旁邊03、04咧，呢邊係88平方嘅最細嘅呢個單位3房嚟嘅。05咧就係115平方嘅3房，係啦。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呢邊嘅一個分層嘅呢個車庫啦嚇，一個半層，佢係疊高咗一個空中花園咁樣嘅嚇，大家可以睇到。咁我哋樓盤嘅對面咧，呢邊仲有一個我哋康老院嘅，係啦，呢個位置一個康老院啦，咁仲有2間學校啦。咁未來咧呢邊全部做好咧，仲有我哋嘅華發新天地一個商業街啦，咁仲有我哋嘅一個大商場啦，所以到時購物啊各方面都係比較方便嘅嚇。OK，依家事不宜遲，就帶住大家咧去到我哋園林啊同埋會所呢邊去睇一睇。咁從我哋售樓部咧正落嚟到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會所一個正廳嘅位置嚇，一個下沉式嘅會所啊。咁我哋身後咧呢邊就係佢健身區啦，同埋呢個下沉式嘅園林。咁呢個位置咧就等於我哋如果係停車嚟到我哋負1咧，佢嘅停車場就從呢邊直接入嚟嚇，就嚟到我哋會所噶啦嚇。咁從我哋身後呢個位置入去咧，咁入邊就有 SPA 啊、汗蒸室咁仲有我哋嘅恆溫泳池啦，就等於你可以游完水，然之後咧喺呢邊去享受一下你嘅一個汗蒸啊，或者做下 SPA 咁樣，先至翻屋企都係比較舒服嘅嚇。咁我哋從呢個位置入去咧，就係佢男更衣室，係啦。咁呢邊咧仲有一啲我哋嘅儲物櫃啦，方便我哋放嘢啊，咁樣放啲貴重物品喺呢個位置啊。咁嚟到咧，我哋呢邊仲有好闊嘅呢個係護理台啦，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就睇到有汗蒸室嘅啊。咁呢邊咧就我哋企缸嘅位置嚇，沖涼嘅位置。咁再轉到過嚟咧，呢邊就出嚟㗎啦。咁其實成個區域咧都係比較大嘅。嚟到我哋呢個咧就係一個恆溫泳池嘅地方啦。
咧，咁其實除咗呢個恆溫泳池咧，我哋做一個室外泳池啊，都係比較好啊！大家可以選擇喺我哋呢邊去游水，或者去我哋室外游水咧，都係比較舒適嘅。大家睇到呢個泳池咧，都係全尺寸嘅泳池嚇，十分之唔錯。旁邊咧就好多凳俾我哋休息啦。咁出到嚟咧就可以嚟到我哋呢個園林嘅位置。咁成個園林咧都係做咗好多嘅疊景啦，嚇有好多疊嘅水系。咁仲有好多嘅呢啲綠植啊，都係分佈比較好嘅一個層次感比較豐富嘅。咁再到上邊咧就係我哋室外嘅呢個泳池啦，露天泳池。咁呢個位置咧就供我哋喺出邊坐下上下景喺度煲下煙仔啊嘅呢個地方嚇，或者飲下咖啡嘅地方啊。因為我哋呢邊咧仲有呢個係咖啡廳啊等等呢啲嚇都有嘅。咁我哋呢個位置就入到嚟我哋健身區嚇呢個位置，咁其實咧器材都係比較多嘅嚇，都係比較好嘅，器材又多啦。咁再入去咧仲有嘅嚇比較豐富啦。咁入邊咧仲有我哋瑜伽室啦，仲有我哋普拉提室嘅，係啦。咁其實咧好多時候嚇，我哋健身員咧比較煩惱嘅就係等於我哋可能健完身成身水身汗啦嚇，沖個涼啊就好攰啊，唔想去煮飯啊，或者唔想去買菜咁樣。所以咧，佢呢邊就為我哋考慮下，已經係設置一個輕餐區啊。咁輕餐區咧就從呢個位置入去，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先喺度點啲嘢食嚇，食完咧醫下肚咁樣嚇，咁再去準備我哋嘅晚餐啊，咁樣都係比較好嘅嚇，就唔使我哋身水身汗啊，自己走去買菜咁樣係比較麻煩嚇。所以佢呢點咧都幫我哋考慮好噶啦。OK， 咁就帶住大家咧去到我哋示範單位去展示一下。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到佢呢邊嘅示範單位，我哋嚟睇一睇88平方呢個戶型嚇，做得非常之靚，冇任何嘅呢個浪費嚇。3房2衛啦，仲有一個橫廳嘅設計。因為我哋睇咁多呢啲80幾平方嘅呢啲剛需嘅戶型係好少見可以做到橫廳嘅設計，因為橫廳咧確實係比較舒適嘅嚇。我哋睇到佢呢度咧係5.6米嘅一個開間嘅，咁佢5.6米嘅開間咧，佢就使到我哋陽台嗰邊咧依然都係有個5.6米嘅一個長度，咁加埋我哋空中花園啊，嗰個停機坪啊，係更加之長嘅嚇，可以達到咗9米咁長嘅，係啦。咁我哋餐廳可以放呢個位置啦，客廳咧電視可以放嗰邊個位置嚇。咁其實咧佢呢邊係做咗2衛嘅，喺我哋門口嘅位置咧就可以睇到佢呢邊係一個客廁嘅位置，係啦。咁客廁對出嚟咧，我哋可以睇到成個呢個玄關嘅位置都係好長嚇，使到我哋屋內啊一個私密性係更加之好嘅。咁呢邊就可以睇到佢第一間客房啦。咁呢間客房嚟講嘅話咧，都係朝翻我哋一個明窗嚇，採光啊各方面都唔錯嚇，大概有10個平方咁樣。咁可以睇一睇我哋廚房啦。咁廚房咧都係做得比較深嘅嚇，做得比較大。其實容納嘅人咧可以容納到4個人噶啦。咁仲預留我哋係雙開門嘅雪櫃位喎，哇咁大嘅位置係啦。咁再睇到第2間房係啦，呢度呢間房咧就方方正正嚇，每間房都係夠大嘅。咁呢度咧都有9個平方噶啦，完全唔成問題嘅。咁其實佢呢間房嘅唯一一點咧就係佢呢邊嘅窗景嚇係朝翻我哋天井個位置嚇，所以佢嘅採光可能就少咗少少嚇。咁出到嚟我哋陽台睇一睇佢呢邊嘅陽台嘅情況。咁其實咧陽台咧係基本上係全贈送啦，因為咧佢畫線嘅時候咧係畫向我哋入邊，係包括入邊嘅呢個位置係半贈送，所以咧咁樣一計咧，我哋陽台基本上都係全贈送。然之後再嚟到我哋呢個停機坪嚇，呢個停機坪咧3.3米乘於3.3米嘅一個位置，11個平方嚇。咁佢呢邊咧都係一個全贈送嘅嚇，俾到我哋。咁其實咧我哋就頭先開頭嗰時同大家講，可能呢個陽台咧就使到佢嘅私密性嚇可能差少少，因為上邊嗰戶佢嘅主人房從佢嘅窗一望落嚟咧就係我哋呢個位置。咁其實未來我哋收樓咧，完全係可以放一張太陽遮嚇咁樣喺度坐住飲下茶啊，傾下偈啊，都係非常之好，係啦。咁我哋都係從入邊睇一睇嚇，因為我哋路線咧就咁樣會使到大家望呢條片咧更加清晰啲咧。咁從我哋呢邊入嚟咧，就係我哋主人嘅套房嘅位置啊。從呢個門口入嚟係啦，咁呢邊咧可以安排我哋做衣櫃嘅位置啦。咁其實呢個衣櫃咧就唔會話太闊嚇，1.2米左右。咁呢邊仲可以睇到我哋呢個係套廁嘅位置係啦。咁呢個主人房咧，大概佢嘅空間就12個平方嚇。
嚟主人房咧一出嚟咧就係我哋咁大嘅呢個陽台嚇，非常舒適嘅咁樣夠用。88平方啦，咁我哋睇到佢完全係冇過渡嘅位置浪費嘅，係啦。咁仲有咁闊嘅一個陽台啦，係啦，又加長版嘅陽台啦，所以咧佢都係確實做得係非常之實用。OK， 咁呢一套咧佢嘅單價就22000左右啦，咁總價咧計落嚟就200萬就可以攞得一套咁樣88平方咁實用嘅面積㗎啦嚇。咁依家咧就帶住大家去睇一睇125平方嘅呢個係交樓標準嚇，都同大家展示下125平方呢邊嘅戶型格局。咁依家我哋就轉到過嚟睇佢125平方嘅呢個係4房2衛嘅單位嚇。咁佢入邊咧就做咗交樓標準嘅，所以我哋一陣鏡頭所展示到嘅基本上都係交樓標準㗎啦。咁我哋呢個區域咧都係一個比較私密嘅區域啦，因為我哋呢個單位咧係一個單邊位嚟嘅，係啦。咁佢交標咧係一個子母門，然之後電子鎖啦，呢啲都係交標嚇。咁其實佢呢個戶型咧，我覺得做得依然都係非常之好，因為佢係有個6米嘅一個大橫廳啦。我哋梳化放中間啊，電視放嗰邊嗰個位置嚇，呢邊係一個客廳。咁餐廳咧就喺呢度嚇，依然都係好闊，係啦，所以佢空間感啊各方面都係非常之唔錯。咁佢呢個戶型咧就係一個飛機嘅佈局啦，即係咩意思咧？就等於我哋有2間房咧係分佈喺旁邊嘅，咁另外2間房咧再分佈喺呢一側，係啦。所以咁樣分區嚟講嘅話咧，如果有小朋友或者老人家嚇，咁佢就可以安排喺我哋呢一側啦嚇，就增加我哋主人房嘅私密性咁樣係比較好嘅。咁佢呢個6米嘅廳嘅話咧，其實佢有少少係佈建咗陽台嘅，咁樣佢陽台係半贈送啊嘛，所以就使到我哋實實在在出邊嘅陽台咧係形成一個全贈送嚇。咁加埋飄窗台啊都全贈送嘅話咧，就使到我哋呢個戶型得房率咧係有105% 嘅一個得房率嚇。所以加上佢又完全冇浪費到太多嘅呢啲走廊嘅位置啦，所以佢呢個戶型確實都係做得唔錯。我哋出嚟睇一睇，我哋樓盤周邊嘅呢啲配套嘅位置係啦。我哋大概鏡頭嘅右手邊咧可以睇到，呢度係幼稚園嚟嘅，係啦，喺度建緊㗎啦。對面咧就小學嚟嘅。咁再到我哋鏡頭嘅左手邊咧，呢邊就係養老院康體中心嚇。咁我哋呢個陽台咧做6米長嘅嚇，加上我哋3米3嘅呢個停機坪咧，就有9米3長㗎啦啊！咁大嘅陽台去邊度揾啊？真係非常之舒適啊！我哋睇一睇交標先。門口呢個鞋櫃係有嘅，係啦。咁對面咧呢邊就係 LDKG 嘅呢個廚房啦嚇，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可以容納到4個人都唔成問題嚇。方太嘅廚房3件套啦，洗碗機都係有嘅，係啦。星盤上下嘅櫃啊，加上頭頂嘅呢個涼霸嚇，交樓標準。咁仲有一啲收納嘅位置啦，仲有啲充電嘅位置都係有嘅。咁佢呢邊咧一拉埋就係緊廚，一打開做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對面呢個鞋櫃，咁旁邊咧呢度就係我哋雪櫃擺放嘅位置嚇，可以放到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係完全唔成問題。OK， 我哋入房間睇一睇。房間咧呢邊睇到第一間房嚇，每間房都係十分之大氣嘅啦。咁呢度咧有11個平方嚇，加埋好闊嘅飄窗台贈送。咁佢呢邊咧呢啲窗啊，其實喺內側天井嗰邊。咁佢呢邊窗咧就採光少咗少少，係啦。咁呢間咧就還好啲，因為呢間嘅窗咧係嗰邊係完全睇翻出邊，同陽台係同樣朝向嘅，係啦。所以佢呢邊嘅採光就會有。咁呢間房咧都係好大嚇，有12個平方度，係啦。咁再嚟到對面呢邊就有佢一間客廁所在位置。我哋睇到嘅都係交樓標準㗎啦，石英石嘅呢啲牆板啊，防滑嘅呢種乾濕分離啊，同埋懸浮式嘅馬桶啊、旗杆啊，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咁再到過嚟咧呢間房，呢間客房咧比較舒適嚇，一出去咧就係我哋嗰個停機坪嘅位置啦。咁其實咁樣都係比較好嘅，因為如果你真係飛機配送嘅話咧，佢飛到呢度就可以唔使影響到我哋主人房嗰邊嘅一個休息啊嘛。咁呢啲木地板咧都係按照咁樣交標嚇。咁頭先喺入門口就忘記講咗，佢其實佢係成屋嘅智能系統嚟嘅。咁手機咧係可以連接調節翻屋企嘅氛圍燈，調節翻屋企嘅呢個溫度呢個濕度都係可以嘅。嗱，睇一睇呢個主人房，十分之誇張㗎啦冇得彈咁大嘅主人房。我哋呢邊咧
呢面牆交流標準嚇，床放喺呢個位置，咁好闊嘅飄窗台，基本上1米嘅飄窗台係贈送到俾我哋。咁呢個窗景咧望出去都係比較好。咁仲有我哋嘅電動窗簾啊，都係交流標準嚇，做得好細緻。咁呢個空間咧有18個平方啦嚇。呢個位置咧，因為佢呢個窗喺內側入邊，嗰邊係天井位，所以咧你完全就唔使要呢個窗噶啦。喺呢度做一個衣櫃嚇，一 set 嘅衣櫃喺呢度嚇，或者做個 L 型嘅衣櫃喺呢度，你衣物啊完全夠放嘅。呢個位置起碼有3米幾噶啦。最後再展示下套廁嘅位置，睇到嘅都係交流標準。呢個大理石嘅護理台啊，呢啲鏡櫃啊，都係展示好嘅。頭頂一個涼把嚇，完全就可以調節溫度，可以調冷或者可以調暖都 OK 嘅啦。咁呢一套嚟講咧，就22,700嘅一個單價，大概6樓嘅位置。咁總價計落嚟咧就280萬，你又可以攞得一套125平方嘅咁靚嘅單位嚇。OK， 咁今次咧因為時間問題啦，同大家咧就只展示咗2個示範單位嚇。咁其實除咗我哋88、125，咁仲有115平方嘅，仲有122平方，仲有142平方，咁仲有最大嘅240平方，咁多面積段可以供到俾你哋去選擇嚇。所以選擇都係確實唔錯。咁佢每個戶型咧都係做咗一啲大橫廳，咁樣係非常之舒服嘅。同埋咧，佢陽台嘅呢個停機坪嘅分佈咧，都可以同我哋陽台係同一個朝向，或者咧係形成一個南北通透，分開兩邊去咁樣佈局嘅。所以我哋選擇嘅就非常之多啦。特別咧，佢係錯層咁樣去分佈呢個陽台嚇。所以如果喺呢邊揀樓咧，最好就係揀一個比較專業嘅人士幫你過嚟呢邊去揀樓啊。點樣先揀得最好嘅呢個戶型？呢個停機坪分佈喺邊度先至更加好咁樣嚇？咁仲有唐家呢邊咧，未來嘅發展確實都唔錯，產業又比較多啦，有大學城所在啦嚇。咁目前咧佢又係珠海第4代住宅嚇，又有呢個無人機服務啦，所以等等咁多咁好嘅呢啲加持嚇，又有咁大嘅會所之餘咧嚇，所以如果大家係睇中呢個樓盤，可以左上方 contact 翻阿 Ben 嚇，攞多啲資料或者係攞多啲關於樓盤嘅視頻嚟參考一下，或者睇一睇周邊嘅呢啲發展啊、規劃啊，都可以諮詢翻阿 Ben 呢邊嚇，或者嚟到現場呢邊嚟實地去睇一睇揀間樓。阿 Ben 咧一定會幫你把關嚇，同你咧以最低嘅價錢一定可以幫你揀到最靚嘅戶型、最靚嘅樓層。OK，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